嚟啦！你冇聽我問乜嘢咩？問題咁無聊都要答啊！又嚟啊！你照住教科書上講嘅答我就得啦。喺艦哨同埋空站之間形成咗米洛夫斯基自射力場，亦即係兩者產生咗所謂嘅 MMF 效應之後，個效應唔使講啦，係咁能源係乜嘢？明明係人都知嘅嘢。答啦你！佢嘅能源就係用蘑菇天梯嘅纜索吸收翻嚟，喺地球大氣層上層所產生出嚟嘅電力。冇錯，我哋而家有幾高？老一你，而家有365公里高。動態視力呢樣嘢係我哋喺宇宙工作嘅必殺兵器嚟，因為雷達之類一有米洛夫斯基粒子干擾嘅話，就會完全用唔到。明白！而家即刻戴手套，又拎頭盔。呢隻哈魯 B 係你嘅嘢嚟㗎？係啊，你個昆塔拉攞哈魯 B 嚟做咩啊？檢查環境用嘅哈魯 B 係必需品嚟㗎，佢個名叫羅貝爾。你哋幾個啊，好心就咪嚟我哋呢度揾自己未來老公啦！呢個係我哋聖花學院嘅傳統嚟㗎，我哋咁多個都係一入學就已經開始為買呢一張飛儲定錢㗎啦。我想知道究竟乜嘢係中樞軍啊？係咪同中樞衛隊唔同㗎？已經到咗第一空站啦。好啦，到站就快啲走啊！邊有咁快啊？我哋手上張飛係可以搭到去下個空站㗎。呢邊啊？好。